大家好啊，我係 Andrew 啊。今日嘅 topic 咧就係講咧關於快樂嘅問題。你快唔快樂咧？咁我覺得如果現今嘅人咧，可能好多都唔係好快樂啊。快樂嘅源泉係邊度咧？咁有啲人話咧，家庭幸福啊，有老婆仔女叫快樂啦。有啲人唔係好介意呢啲嘅，就會覺得有錢啊快樂啦。有啲咧就覺得買完嘢之後好快樂啦，或者有啲慳錢族相反嘅覺得使咗錢咧就好唔快樂啦，就要儲咗錢先快樂啦。你覺得最令你快樂嘅事係咩咧？好似我啦，我就係一個又唔係話導演嘅，反正係拍下啲爛片嘅一個咁嘅人。我個快樂咧就係每當我做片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好快樂啦，因為我覺得我真係可以操控到我想要嘅故事劇情。我都成日想操控我自己嘅人生劇情嘅，但係好似有時咧，即係往往唔受控制嘅，即係身邊嘅人同事咧都係受一個上天去操控啊，即係我好似完全動搖唔到嘅。變咗只好操控下啲虛構嘅角色人物啦。每當我見到自己嘅理想劇情浮現咧，我就會好開心。係啊，有時人生真係好慘噶。好似我有啲朋友咁，佢寫咗自己嘅劇情結果寫完寫白咧就只有一 part 係得嘅。佢就唔知點解咧，佢話咧只有事業嗰 part 咧係聽佢支笛嘅啫，但係咧其他 part 咧好似都係唔受控。冇辦法啦，人人嘅劇情都可能有啲定數噶啦，只可能係少量咁改變下。講起購物嘅問題啦，有啲朋友咧就購完物咧好開心噶嚇。雖然呢種嘢咧我唔係十分領會到啊，因為我覺得我買嘢咧我會比較係中意送俾人，即係譬如送俾屋企人啊、女朋友啊咁樣啦，即係咁樣我就覺得買嘢買得開心啦。你話買嘢俾自己或者係使埋啲無謂錢咧，其實我就更加唔開心啦。不過身邊咧就好多朋友都係咧唔知點解買完嘢咧會好開心，即係可能唔知算唔算購物癮啦。包括我有啲屋企人都係嘅，買完嘢咧就好開心。有啲人咧都好得意嘅。沖完涼又會好開心噶嚇。第一時間唔係諗到靜香嚇，我第一時間咧諗到我呢個上司沖完涼好開心。佢話佢游完水都好開心嘅，只不過佢永遠都學唔識游水嚇，佢就喺個水度亂踢嘅啫。但係咧總之浸完水咧就好開心。呢種唔知咩心態啦，可能有啲人就真係好渴望有水嚇。我呢個又係體會唔到嘅。尋日我都有講到吃貨嘅問題啦。其實吃貨咧，佢哋又係咧食完嘢又係好開心嘅喎，即係食完嘢無論食乜都好咧，食到飽飽咧又會好開心喎。咁呢樣嘢好似我又唔係好體會到啊。仲有大家做完咩會好開心咧？係咪？我覺得床上運動都係好開心嘅，但係我覺得最快令我開心嘅都係拍片啦，所以而家又喺度拍下發下噏風啊咁。大家喺度分享下令自己開心嘅係咩咧？有啲咩最快達到愉快咧？或者有咩可以長久達到愉快咧？都可以喺 comment 度分享下啦。今集到呢度啦，記得 share 我啦、subscribe我啦、like 同拜拜啦。